Johnny， 點解咁多香港人選擇係買咗觀山水呢？嗱，咁依家有眼你睇嘅啦，有山有水，幾舒服啊！呢個環境，而且呢，返香港咁方便喎，咁肯定選擇觀山水啦。係啦，而家觀山水呢邊呢，仲有開通咗我哋嘅香港嘅直通流巴，可以直接返到我哋嘅太子啊，同埋荃灣站呢邊嘅，所以呢好方便啦。咁你買咗呢度呢，週末過嚟呢邊度下假啊，過嚟呢邊呢，同朋友過嚟呢邊行下，哇！呢啲咁大嘅大型屋苑喺香港啊，真係少之又少啦。而且嘅單價呢，先係7000零蚊，如果係毛坯嘅話，先係6000零蚊，總價50零蚊嘅呢啲咁靚嘅屋苑啦。嗱，依家我所在位置呢，就係呢個湖啦。咁湖可以睇到湖景嘅。咁當然湖景呢邊呢，之前係賣到成12,000蚊嘅，咁依家呢先係9000零蚊啊。咁呢個湖景嘅就剩翻唔多噶啦。咁依家加推咗就係我哋呢個14棟嘅同埋15棟嘅。咁14座呢就係我哋呢個毛坯交付嘅，咁呢就6000零蚊。如果係我15座呢，先係7000零蚊嘅呢個單價。15座呢就係帶埋精裝修啦，咁加9999蚊就可以送你2個產權車位啦。咁呢啲咁靚嘅戶型最瘦嘅戶型呢就係我哋嘅89平方、108平方嘅呢啲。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深港置業 Leo 啦。今期呢就嚟到呢個觀山水呢邊啦。點解會嚟到呢度呢？係因為而家有個活動，加9999蚊人，直接送2個產權車位俾到你啊。咁總價呢，3房先係50零萬就可以上車啦。咁仲係帶埋精裝修現樓交付俾你啦。咁呢而家仲開通咗我哋呢個香港嘅直通流巴。可以翻去太子同埋荃灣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呢，就係我哋呢個1.2萬平方嘅呢個大型社區啦。下邊呢就有我哋嘅髮廊啦、飲食啦，仲有我哋嘅華苑萬家啦、裝修一條龍就可以落樓下呢邊全部解決晒啦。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呢，位置喺邊度呢？就喺我哋嘅中山嘅南部片區啦。三鄉呢邊啦，咁呢個地理位置呢，無論你去到珠海好去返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去到我哋嘅三毛呢，只需要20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嘅珠海呢，只需要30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呢，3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去到我哋呢個沙盤，同大家去介紹我哋觀山水嘅呢個華發觀山水2016年呢，咁佢就開盤咗啦。通過我哋嘅呢個10年嘅時間啦，咁呢度嘅配套呢就越嚟越成熟啦。喺我身後呢邊呢，1.2萬平方嘅呢個步行街呢個社區呢邊啦，佢入邊呢應有盡有，乜嘢都已經係全部開業噶啦。咁包括有我哋嘅呢個華苑萬家髮廊啦，仲有我哋嘅菜鳥驛站啊。如果係你寄件呢唔想話寄喺屋企嘅，就可以喺我哋呢個菜鳥驛站呢邊放住呢邊，都係非常之方便。華苑萬家呢邊呢，咁平時嘅生活用品啦，落樓下就可以買到噶啦。咁仲有我哋呢個火鍋店啦，仲有髮廊啦，仲有呢啲咁樣嘅湯粉店啦，呢啲士多店啦，通通都係落樓下呢邊呢就可以買到啦。咁觀山水呢邊嘅環境大家都知道非常之靚嘅，有山有水呢個地方呢，喺呢邊度假又好，買喺呢邊住都好，呢邊嘅空氣真係非常之好啦。咁成個華發觀山水呢，佢總共係有分700畝噶啦，總共呢分有6期開發啦。咁之前嗰啲呢1、2、3、4已經係全部賣晒。咁依家呢
最新加推14棟啦、15棟啦。14棟咧就係我哋嘅無批交付嘅，15棟咧就係精裝修交付啊。有咩面積？有85方、105平方嘅精裝修嘅，先係7000零蚊嘅單價啊。3房單位85嘅總價先係50零蚊就可以上車啦。俾個10萬蚊首期，月供都係1000零蚊，加9999，仲送你2個產權車位。呢啲價錢係非常之抵，等住大家過嚟執樓啦。咁我哋依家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去到我哋呢個園林呢邊同大家介紹下先。各位香港嘅朋友，咁依家咧就嚟到我哋3期呢邊高層嘅入戶門口呢邊啦。咁而家呢個嘅名咧就係叫做紅山園啦。嗱，就係做咗一個抬高式嘅呢個設計啦。咁佢嘅花園咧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咁咧示範單位咧就係我哋呢個12座呢邊啦。咁依家在售嘅面積咧就係我哋呢個14座、15座嘅呢邊嘅。咁我哋依家去到我哋呢個實體樓呢邊同大家睇下先。咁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社區嘅呢個花園呢邊啦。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中央嘅園林啦。呢度咧有個非常之大嘅呢個草坪啦。喺呢邊咧露營喺呢邊親子都係非常之 OK， 非常之靚嘅。咁我後邊呢邊咧仲有一個大型嘅呢個兒童樂園，仲有後邊呢邊咧仲會有一個大型嘅呢個泳池喺呢邊啦。所以成個小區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去到我哋呢個實體樓呢邊同大家介紹下先。周六日約埋啲 friend 咧過嚟中山三鄉呢邊打下歌符過嚟呢邊呢啲咁靚嘅大屋苑朋友都覺得你買到呢度係非常之值啦。呢個108平方嘅呢個景觀咧就係望住別墅景啦，仲我哋呢個更高層嘅景觀啦，仲有呢個山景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哋依家首先從細面積介紹到大面積，係介紹85平方先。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呢度實體樓同大家介紹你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84個平方嘅。咁佢係做到2+1房啦。咁入門口呢邊啦，呢啲3合1嘅呢個智能嘅碼鎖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入門口呢邊咧一個玄關嘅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啲鞋櫃啦喺呢邊啦。呢個咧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哋要介紹呢講下呢個廚房呢邊先。廚房嘅3件套係用翻我哋呢個美的嘅，都係交付標準嚟嘅，仲會帶咗一個3個陽台啊。呢個戶型呢，啱先講緊嘅就係50零萬就可以上車噶啦，即係加9999就帶2個產權車位出嚟。呢個景觀呢邊俾大家去睇下先。咁景觀呢邊呢係望住呢個別墅景，仲有我哋呢個山景啊。而家係傍晚5點零鐘睇呢個日出日落都係喺呢邊都 OK 嘅。總價咁平嘅單位喺香港可能先買到一個廁所嚟到我哋呢個休息區呢邊睇下先。咁休息區第一間房呢邊咧啲採光係完全都係冇問題嘅。乾濕分離呢個衛生間呢邊咧呢啲花灑呢啲全部通通見到度都係交付標準第二間房呢邊大約呢個兒童房有5-6個平方即係60-70尺嘅呢個單位OK 嘅。咁嚟到我哋呢個戲肉呢邊啦，講翻呢個主人房呢邊啦。咁主人房呢邊咧同樣係望住呢個別墅景觀啦，仲有我哋呢個山景嘅景觀每一間房每一個陽台嘅每個地方咧都可以望到靚景咁我哋依家再介紹翻我哋呢個108平方。咁我依家咧就介紹翻我哋嘅大面積108平方嘅。咁依家所在位置即係呢個3樓呢邊啦。咁佢嘅景觀一啲都唔會差嘅。咁2梯4伙單位，咁我細面積咧就係85平方嘅。咁大面積就108平方啦，兩邊嘅。首先要介紹呢108平方咧呢個戶型咧我就覺得更加推薦啦。咁佢有個防火門喺呢邊，咁佢嘅私隱咧會更加好呢個示範單位呢邊咧呢個都係108平方嘅。咁咧佢就會有一條過道過嚟呢邊，如果係唔阻礙其他住戶嗰啲都係
完全呢邊都係屬於你自己可以用噶啦。咁首先要介紹翻我哋嘅呢個108平方咧，佢就係做咗南北對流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呢度其實你做翻一個多功能嘅房或者做翻個書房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啦。咁再嚟到我哋呢個餐客一體呢邊啦。客廳就係呢邊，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格局啦。咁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呢邊咧，唔係主陽台呢邊，嚟到主陽台呢邊咧就可以望到呢個山景，仲有呢個高層嘅景觀，仲有我哋呢個別墅嘅景觀。呢套單位講緊啊，先70零萬嘅總價。如果係預算高少少，我覺得呢間嘅話都係值得推薦大家嘅。星期六日同啲 friend 過嚟呢邊打下高爾夫球、泡溫泉、食下奶粉，哇，都係非常之寫意噶。好，咁我哋依家再介紹翻我哋呢個餐廳呢邊啦。咁餐廳呢邊咧係擺翻一個8人嘅台，呢邊係完全係足夠嘅。再介紹翻我哋呢個廚房啦。咁廚房啱先我哋都講咗啦，咁85平方嘅一個交付標準，係用翻我哋呢個美的嘅呢個爐灶同埋呢個油煙機嘅。再嚟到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呢邊，咁生活陽台呢邊咧係望住我哋呢個社區嘅呢個園林設計啦。呢個園林依家嘅話已經係傍晚嘅差唔多6點鐘啦，但係呢個景觀都係唔係應該5點幾。咁依家係傍晚嘅5點幾鐘啦，但係呢個景觀咧完全仲喺度噶啦，都係非常之靚嘅。每間房都可以望到呢啲靚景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客房位置啦。咁客房嘅位置咧大概有700平方嘅。同樣係一啲遮擋都冇嘅，完全係非常之靚嘅。呢個客位呢邊啦，呢啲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所以呢個使用率嘅話係非常之高噶啦。呢個兒童房呢邊啦，咁佢示範單位咧就做咗一個榻榻尾呢邊咧，呢邊擺翻個書台，做翻榻榻尾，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咁主人房呢邊咧，佢可以做到帶埋衣帽間嘅，仲有衛生間嘅呢個戶型。咁佢打開呢邊嘅窗，就可以成主人房嘅呢個窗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效果啦。呢個窗都係設計得非常之好噶啦。呢個主人房呢邊咧，男士、女士嘅呢個衣帽間係 OK 嘅。呢個咧主人房，主人房大約嘅話係加埋呢個客廁呢邊。咁主人房呢邊咧係加埋衣帽間同埋我哋衛生間呢邊咧，大約係11個平方嘅，都係非常之大嘅。好啦，咁我哋咧就介紹完108平方咧就介紹完啦。咁我同大家去總結一下觀山水呢邊究竟值唔值得大家過嚟買呢邊咧？咁有刷過 YouTube 或者 Facebook 上邊嘅香港朋友啦，知道啦。咁觀山水呢邊啦，咁16年到依家都已經係有10年嘅時間。咁佢嘅配套越嚟越完善。咁佢呢邊咧仲有香港嘅直通流巴可以翻去香港。咁佢離我哋嘅珠海咧30分鐘嘅時間。平時有行三毛嘅呢個喺觀山水過去我哋珠海三毛咧都係20零分鐘。咁中山市區呢邊咧都有個三毛啦。咁喺呢邊過去我哋中山三毛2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所以咧觀山水呢邊嘅咁佢嘅總價又低啦，佢環境又好啦，咁翻去我哋香港又方便啦。呢個冇咁而家咧越嚟越多我哋嘅香港朋友所以選擇咗我哋呢個觀山水。而家咧呢個活動都係非常之活動咧加9999蚊咧。仲帶埋2個車位啦，總價咧3房先係50零萬，呢個108平方嘅單位咧係4房單位咧，佢先係70零萬，係帶埋精裝修嘅。如果毛坯咧仲平多1000蚊，即係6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啦。呢啲咁靚嘅湖景、山景、別墅景嘅呢啲景觀啦，都係冇辦法去複製嘅。今期咧阿呢豪就講到
呢度啦。咁如果係身邊有朋友想話，咁近排咧有朋友留意翻中山嘅呢邊啲靚樓啊嘛。如果係近排有朋友想喺中山呢邊買翻間靚屋嘅，或者買間，我操，係啊！如果係近排咧有朋友想話喺中山呢邊買間屋嘅，就將呢條視頻啦發俾你身邊嘅朋友，都多謝大家啦。Leo 咧今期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係近排咧，如果係想睇邊個樓盤嘅，都可以留言俾 Leo。咁 Leo 咧下期再同大家去分享更加多呢邊中山珠海嘅筍盤啦。咁我哋呢期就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